肚餓係油油啊，然後咧我咧之前咧就喺嗰度食過一隻好食嘅嗰啲河粉啊，然後咧我今日咧就喺一田度見到，我真係超級懷念佢嘅味道，所以我就買咗啦，就係呢隻，因為我已經拆開咗少少，佢咧係用塑膠嘅呢個杯杯嘅，然後咧佢係咁樣嘅，咁樣塑膠嘅杯蓋嘅，咁樣呢個真係我唔知佢有冇變到，或者唔知係咪真係呢隻啦，咁我而家就嚟試下係咪呢隻。然後咧，因為咧佢好似好細盒咁，所以咧我就想整多一隻呢個。呢個就係特別版嘅韓國部隊火鍋味。咁如果我呢個唔夠食，我就會食呢個。好，我哋而家就開嚟睇下啦。OK， 咁佢呢個係寫住液體嘅，呢個應該係佢個湯嚟。然後呢個係佢個菜包。然後咧，佢呢個咧，我之前係冇落嘅，我淨係落咗佢裏邊嗰啲雞肉絲啊，就係呢啲雞肉絲嘅面，呢啲雞肉絲。OK， 咁佢係裏邊咧就係有一個麵餅啦，咁就係咁樣啦。OK， 咁我睇下先。要加咗呢個先，我哋加咗呢個。個湯嗰個味咧係一陣間再加嘅。我想揀啲雞出嚟，因為我唔中意食菜。咁等我揀啲雞出嚟啦。揀晒所有嘅雞肉㗎啦，仲有啲雞肉碎嘅，差唔多揀晒啦。仲有啲雞肉碎，佢真係俾咗超多。佢一半裏邊有半包都係雞肉碎。OK， 我已經揀晒呢度啦啲碎，咁我哋都擺入去。裏邊有條線嘅，應該要加水加到去嗰條線。係啊，佢話要係佢呢度咧係日文嚟㗎啦，油咧佢話。佢就話要加落條線度，將熱水要220嘅熱水量。OK， 我哋而家去沖咗先，就擺咗佢嘅熱水度沖緊水啦。聽唔聽到啲聲？你哋應該聽唔到嘅。咁 OK， 咁佢個杯蓋就係咁。咁佢話最後先要加呢個咯。我就係唔記得咗我係點食嘅上次，因為上次好似係我細個嘅時候，我媽咪幫我整。OK， 如果一陣真係嗰個唔夠食嘅話，我哋再食呢個韓國部隊火鍋。同埋我買晒全部特別版，仲有個雞白湯味都超級好食。仲有呢個係周打蜆湯味。嗰個雞嗰個係杯係嗰啲公仔麵，所以唔似呢個嘅。咁 OK， 我哋而家再去睇下個杯麵啦。已經加完熱水㗎啦，咁我而家睇下佢係要整完先定係3分鐘後。OK， 咁我哋等待3分鐘。OK， 我哋擺喺呢度咧，等待3分鐘嘅時候就可以食啦。OK， 3分鐘可以做啲乜嘢？同你哋介紹啲嘢咧。係啊，我之後咧會出一條開箱片咧，出2條開箱片係關於貝果嘅脆片嘅。OK， 咁我攞俾你睇下呢啲啦。哎呀，跌咗片。呢幾個咧就係貝果脆片嚟嘅，可口貝果脆，就係咁樣嘅，即係貝果係呢隻圓形嘅。咁我就買咗韓國牌子同埋大陸就買咗其他牌子嘅。咁呢個咧唔係韓國脆片嚟嘅，唔係呢個唔係咩脆片嚟嘅，呢個幾全麵包丁。好，呢個咧我之前食過噶啦，係酸。咁我就分別同你哋介紹下，因為呢啲咧佢冇嗰啲咩，即係佢冇得封口啦，所以咧呢3隻我就會單獨出一條，單獨自己出一條片試下嘅。我都會剪接埋一齊，所以都唔使驚嘅。OK， 咁呢隻咧就係呢個藍莓味嘅脆片啦。OK， 然後呢隻咧係一隻呢個係 cream 味嘅脆片，唔係，係啊，呢隻係 cream 味脆片。然後呢隻係蝦味脆片。呢個麵包丁咧，佢係焦糖海鹽焦糖味。然後咧，佢呢個牌子仲有呢個蒜香黃油味。然後咧，最後仲有呢個蜂蜜黃油味。
然後咧呢隻係我之前已經試過㗎啦。OK， 佢係蒜香黃油貝果脆，佢就係貝果啦。OK， 咁佢就係咁樣一個圓圈咯，本身然後咧就將佢變成咗脆脆咁樣咯。向前啲俾你睇下，就係咁樣嘅，就係一粒咁樣，聞落去咧係好足嗰個蒜香味嘅。咁我咧呢度咁大包，我已經食咗半包啦。好係。仲有咧，我呢個咧喺大概2-3月嘅時候買，佢喺11月嘅時候先過期。超好食，大家一定要去買。仲有個呢個都係蒜香味嘅，所以我下次會試呢個。其實唔好下次啦，今次點得？哦，拆咗啦！哦，真係好香喎！呢隻最香嘅嗰隻，差唔多嘅啫。其實呢隻比頭先嗰隻細。哦，咬崩牙啦！呢隻係好食嘅，不過佢係有啲硬，同埋如果咧屋企有小朋友換牙，而且佢唔驚甩牙嘅，可以俾呢隻佢試。就係咧，我好驚甩牙嘅，所以咧我而家有呢隻牙鬆咗，有咧唔想咬佢。OK， 好啦，我哋5分鐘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嚟開呢個開個面先啦，就係哦，好熱好熱好熱。佢呢度都話90嘅。哦 ，OK， 有啲危險，我將佢加落去。等我睇下喺邊度開先。開唔到喎，佢冇話喺邊度開㗎，佢話喺側邊開咯，側邊開唔到嘅。哦，我見到啦，佢有個界線喺度，界線都開唔到。我哋攞把鉸剪，而家用鉸剪剪咗啲咁樣啦，然後我哋而家就落去啦。OK。好，俾你哋睇耐啲先，是但啦都睇唔到嘅，趁後知你哋，然後就可以擺碗麵上嚟。有熱氣，然後就開包咩？好驚佢射出嚟。哇！咁嘅色嘅點解？我上次買唔係咁嘅色啊。OK， 我哋食完啦，好，我哋而家掉咗佢。好，OK， 我又返嚟啦，然後我哋而家就將佢攪勻啦。佢就係呢啲河粉嘅河粉，攪勻佢。佢裏面嗰啲雞肉係咁樣嘅，有啲似竹笙。香呀！我哋就喺度等佢攤凍，我哋繼續食嗰個牛油片啦。好，咁我哋頭先就試咗呢隻同埋呢隻俾你哋睇啦。呢隻咧係比較脆啲，呢隻係比較硬啲。咁我哋試埋佢嘅呢個系列，試埋呢個嘅黃油味，蜂蜜黃油味。我哋開嚟，我哋繼續啊。OK， 好香啊！
黃油蜂蜜味超級重。哇！呢隻好食喎，呢隻比頭先嗰隻冇咁慢啊。好食。哇！好好食啊呢隻，佢嘅味超好食。佢係加咗超多粉嘅，佢係加咗超多粉，我淨係食咗一嚿嘅。佢已經加咗超多粉，好食喎呢隻。我哋食埋呢個鹼水麵包丁。呢隻就冇咩香味。哇，係丁丁嚟。哇，好味啊！哇，好多糖啊佢。搞得正，係咁樣。哇，好多糖！你要跟住佢聞咬落去，唔可以咁樣卡，一定要咁樣卡。好好味。呢隻系列嘅蒜香味唔使買，之後其他兩隻味都可以買。哇，超多糖咯！睇下我嘅手指公。咁咧嗰幾隻咧係因為冇得生嘅，所以咧我就下次再試俾你哋睇。係啊，呢隻冇得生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等佢差唔多攤凍晒，我哋就可以食啦。係嗰隻啊，超好食！但係就係有啲熱，好好食啊！哇，好好食，超好食，超好食！佢係雞味嘅咯，野菜雞。哇，你睇下，哇，超好食，我超中意食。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，我要慢慢嘆我嘅美食啦。拜拜，記得訂閱我同埋點讚我啦〜